聽過先使未來錢？有啊，未來錢有聽過。我好細個，阿媽已經同我講咧，先使未來錢咧，你誒即係睇住啊。我唔會使未來錢咯。日日都使緊。聽嘅啲人都係教訓毛咯。你未有呢筆錢，已經用咗先。你覺得使未來錢係一件好事定壞事？其實使未來錢咧都冇壞嘅。銀行覺得我嘅經濟狀況同埋能力係 fulfill 得到，先至銀行會借俾我用。我覺得唔使未來錢咧，都係傳統嘅美德嚟嘅。因為我而家有啊嘛，我而家有，我做咩要使未來嗰啲錢啊？即係所有嘢未到我手，我都會覺得好危險啊！千祈唔好恐懼話要借貸。未來錢呢一個 concept 唔係錯嘅事咯。唉，而家啲靚妹好講咧，究竟你識唔識得控制啦？因為如果你能力做到嘅話，咁你擔心咩先？洗腳唔抹腳嘅人咧，你係冇資格用未來錢。諗真啲，你真係冇用過未來錢。90% 都係用 credit card 咯。啲機票碌嘅時候都幾萬蚊噶嘛，有得分期，咁又好似唔使1個月裏邊還晒佢喎。嚇，分期都係使未來錢咩？係啊，你已經係用緊未來錢啦。又好似真係有用未來錢喎。就因為我都發現其實你係無可避免地要用。咁喺咩情況下你先會考慮用未來錢啊？一個小朋友誕生開始，佢嘅學費啦、興趣班啦，不斷咁同我燒銀紙啦。進修去使未來錢係值得嘅，將來嘅嘢我係能夠用得翻嘅。嚇！靠自己去努力賺錢嘅時候，其實冇未來錢，我就更加唔會可以讀到呢個 course，我就入唔到呢一行。我都係會唔借咯。屋企裝修嗰度咧，唔使一次過攞嚿錢出嚟幾十萬咁樣嗰啲，咁啊自己鬆動啲啦。大病你要用好大嚿錢，而我嘅積蓄係afford唔到嘅。你真係要搞到我咁絕？如果將來有啲 opportunity 係我中意發生嘅話，我會把握咯。係咪咁萬惡嘅咧？嗰樣嘢咁係睇下個人其實點用啫，係咪？如果你係一個好中意用未來錢嘅人，我就會唔同你做朋友咯。我唔會說服你咯，呢個係我嘅方法，我就直到而家 so far 都 OK。點用？你未來錢？點用未來錢？點用未來錢？點用未來錢？咁你咧？即定唔制還得到小姐？